Queen Luju 啊，係新品種嚟嘅飛扇春菊，日本人最中意啦，就係炒麵麵包啊，厚切炸火腿扒。呢一個魚生飯幾壯觀，上面係一條好長嘅呢一個鰻魚啊，亞麻仁成分啊，養出嚟嘅牛嚟嘅。睇下啲雞蛋幾錢先，大家知唔知點解咁平咧？呢個兜咧係俾有咩用咧？皆さんこんにちは，歡迎收睇《跳跳貓遊記》，我係 Alex 啊。今日咧唔係同大家去食好西啊，亦都唔係去歐力瘋狂購物啊，而係同大家深入東京嘅心臟地帶行超市。有睇過我哋影片嘅朋友咧，可能知道我喺東京住啦，但其實我已經移居日本8年啦喎。有好多香港、澳門嘅朋友，尤其係成日嚟日本旅行嘅朋友咧，會成日問我啊，喂 Alex， 日本呢2年通脹好勁喎，依家喺日本生活係咪真係好貴呢？睇新聞話米價貴咗1倍。咁東京物價係點㗎？今日我就會用一個長居日本嘅在地人身份，同大家分享下東京超市嘅真實物價啦，對我哋呢啲住喺日本嘅人有咩影響嘅？無論你係有興趣想喺日本旅居、移居或者係旅行，都可以參考下喺東京生活嘅日常開支。好啦，唔講咁多啦，同我一齊去睇下。行きましょう。跳跳貓遊記以東京為基地，觀眾朋友，如果你都中意美食、旅遊同日本生活資訊，咁就一定訂閱我哋嘅頻道。感謝每一位朋友嘅支持。我哋今日嚟到呢一間超市咧，叫 Live 啊，佢係東京其中一間好 common 嘅超市，喺各個區都有好多分店㗎。佢唔係特別平，亦都唔係特別貴喎，就係最貼地嗰種啊，同香港嘅惠康百佳差唔多啦。等我哋入去睇下，究竟係東京嘅生活啊，買餸錢要幾多先？入到嚟會見到呢一個蔬菜部同埋呢個生果部啦。我哋睇下啲生果先。好多朋友嚟過日本旅行啊，覺得日本啲生果好味係嘛？其實啲水果咧係真係幾好味、幾高質嘅，但係咧啲價錢啊就比較貴少少啦。我哋平時都唔係咁捨得食㗎咋。而家當季咧就做緊呢個桃啊，580 yen 有2個。我哋今日咧就淨係講日元嘅價錢啦。如果想知道港幣換幾多咧，咁啊睇翻字幕，我哋話字幕嗰度標示呢個港幣價錢啊。日本嘅水果咧都係一季季啊，每一季都有當造嘅水果啦。而家就啱啱出咗呢個颶風提子同埋呢個香引提子嘅。咁颶風提子咧就係1980 yen 咁樣一包嘅，我就覺得頗貴啦。同埋而家佢啱啱上市咧，嗰個價錢係比較貴啲啊。呢個香引提子啊都要成1980㗎。呢個咧係紅色嘅。Queen Luju 啊，係新品種嚟嘅，舊年先出嘅，咁啊比較清爽啲、甜啲啦，個皮比較脆嘅。咁樣一個西瓜2780 yen 啊，其實唔係好大嘅咋。我就係平時唔係好捨得食咯，因為你相對香港嗰啲西瓜係嘛幾十蚊嘅喎。呢一邊見到有蜜瓜啦，1280，咁啊都唔係好大個啫，一隻手拎得起。富士蘋果就780 yen 有4粒，咁呢度咧已經係算平㗎啦。咁平均就200 yen 度啦。有啲係特別品種嘅，咁呢個咧就細粒啲，4粒298 yen。佢上面咧有印埋呢個種蘋果嘅果農嘅相片喺度㗎。香蕉咧，日本就冇自己國內產嘅，咁都係輸入呢個菲律賓香蕉啦。238 yen 有4條，呢度揾到平少少噶啦，100 yen 嘅香蕉，咁但係揸上手咧就會覺得係輕啲同埋細條啲啦，一分價錢一分貨啊！如果你嫌嗰啲水果唔想切皮切塊西瓜啊、蘋果唔想批皮咧，呢度有啲果盤啊，呢個果盤係980 yen，其實唔係好多嘅咋，佢比較薄啲咯，嗰個盒。咁我覺得2個人食都好快食晒㗎啦。跟住有啲切開咗嘅西瓜啦，498 yen， 呢個係1/6嚟嘅。呢一個好細盒啊，呢個得幾塊，切得好細粒，398 yen。其他仲有啲切開咗嘅菠蘿啦、布冧啦，
同埋而家係水尾啦，做緊呢個櫻桃啊，櫻桃差唔多去到7月中、7月尾就冇㗎啦。跟住有啲外國輸入嘅水果啦，美國嘅車厘子啦，美國或者巴西嘅提子啊，青提同紅提都有，個價錢咧都係398yen咁樣一細盒啦，有2隻色嘅提子。跟住我哋睇下呢邊嘅菜檔啦。好多朋友咧，如果你日本旅行行過呢一個蔬菜部咧，會覺得日本啲菜啊、蔬菜嘅種類啊不多啊。你平時食咩菜最多咧？食呢個青菜啦，158yen，佢係一包包嘅，得2棵嘅啫。跟住就係呢個菠菜啊，菠菜咧係198yen，都係一包咁樣，裡面有3條啦。基本上一餐就食晒，一個人或者最多2個人食嘅啫。跟住就係呢個小松菜啊，小松菜呢個係賣350yen啊！哇，今年真係加晒價，我記得2年前都係賣緊200幾yen嘅咋。飛檐春菊，咁呢個係228yen嘅，呢個平啲啦，呢個叫水菜啊，呢個其實我唔知道呢個日文直譯叫水菜，但我唔知中文係咩嚟㗎啦。咁啊呢個都打邊爐成日食嘅，咁啊68yen。大白菜係我成日屋企煮嚟食㗎，咁而家1/4個咧就賣緊350yen啊，咁呢個真係貴咗好多咯。我記得2年前咧係賣緊係85yen㗎咋，咁樣1/4棵蘿蔔就一大條啊，日文叫大金258yen，蘿蔔係都係比較平啲嘅。跟住仲有啲菇類啊，蘑菇啊、金菇啊、莴蓉啊，呢個追蓉咧，我間唔中都會食㗎，178yen有6至7粒啦。金菇咧通常有2隻色嘅，一個係普通嘅白色嘅啦，我哋平時喺港澳都會見到啊，118yen一包咁樣嘅。另外一隻咧係叫茶菇啊，佢呢度叫茶菇，其實都係金菇差唔多同款，呢個親戚嚟嘅。咁呢個就都係一樣價118yen。我食落口嘅味道咧就有少少滑潺潺嘅感覺啦。跟住呢度咧就有啲根莖類嘅植物啦，紅蘿蔔278yen，有3條嘅，薯仔係一包248yen， 4粒。洋葱係貴咗好多，358yen，而家啲日本人都叫苦連天啦。因為以前咧係百幾yen就有3粒㗎，就貴咗成幾倍啊！嗱，見到呢一個兜咧，順便講少少日本文化啦。呢一個係一個椰菜嚟㗎嘛，158yen一個，呢個冇乜特別啦。咁但係呢個兜咧係俾有咩用咧？日本人咧買完個椰菜咧就會搣咗個菜皮啊，將出邊嗰個皮掉咗落去啊。咁點解咁樣咧？就係因為啲菜皮啲日本人唔中意啦，翻屋企掉咧又嫌阻掟啊，阻住屋企嘅垃圾桶，咁所以會掉喺個超市度啊。我覺得呢一個係日本特有嘅文化嚟㗎。其實麵包咧喺日本都好受歡迎㗎，嗰個麵包部啊都好多種類嘅，有啲係凍食嘅三文治，有啲係常溫食嘅麵包、披薩、手製嘅漢堡包啦，裡面係夾住啲可樂茄啊，即係可樂餅，跟住有啲係夾住啲漢堡扒，有火腿啦。咁啊呢個係日本人最中意啦，就係炒麵麵包啊，麵包裡面係夾住啲炒麵嘅。咁呢個都好平啊，228yen嘅啫。呢一邊就見到啲磅包啊，磅包我平時會多啲買嘅。呢個係北海道小麥整嘅麵包啦，裡面有6片啊，298yen。呢一個咧係厚切厚身啲嘅4片，就150yen。呢個就比較平啲啦。呢個熟食部啊，都我平時成日都會行嘅，有啲便當啦，590yen啊，有雞肉啦，有啲粟米啊、西蘭花咁樣嘅。呢一個仲細少少啦，就398yen。仲有其他各種各樣嘅便當啦，有魚啊，有肉，跟住有啲蛋，基本上種類都好豐富啊，天婦羅啊、煎蛋啊、燒料啊、鰻魚壽司飯都有嘅。熟食嘅餸菜賣啊，佢有分中華、和食啊、
譬如呢一個甜酸炸雞472 yen 有5粒嘅，有燒賣啦，燒賣3粒198，其他種類都好多啊，有小籠包啊、糖醋肉丸啦、一口燒賣，咁呢個燒賣係炸過嘅，有呢個煎餃啦，買啲韓式煎餅啊，仲有好多好多。咁啊，日本人最中意食炸雞。炸雞呢個幾抵喎，632 yen 一大盒啊，差唔多成10粒咁多。呢個係厚切炸火腿扒，有4塊火腿扒498 yen，我哋送翻一流啊。跟住我哋嚟到壽司部啊，呢度有啲手卷啊，398 yen，買3盒嘅話咧就平少少，咁就1080 yen。有啲辣豆卷啦，如果中意食辣豆嘅朋友咧，咁可以試下呢一個啊，都平平地340 yen。嗱，呢一個咧，屋企如果有朋友過嚟啊，咁啊買一個嚟招呼客又唔錯啊，698 yen有綜合壽司啦，各種各樣都有喺度噶啦。咁呢度有呢個拖羅嘅壽司啦，同埋呢一個青魚壽司，同埋呢個鰻魚壽司，大概價錢都係400 yen一盒，有4-5嚿咁樣嘅。呢一邊見到有啲生野菜沙律啊，即係買翻去咧即刻可以食噶啦，一包細細地128 yen，咁啊一個人 size 啦。有啲係生菜，佢洗乾淨噶啦，咁基本上你自己翻去就咁食又得，或者係加啲沙律醬都得，都係158 yen。呢個係大份啲嘅，如果你係食沙律想減肥啊，呢個啱噶啦，裏面有雞蛋啊，有啲雞胸肉啊咁樣，一盒就598 yen。呢一邊咧都有啲切碎咗或者切咗小塊嘅菜蔬啦，同埋啲番茄嘅，咁啱晒啲一個人住或者兩個人住，兩公婆兩個情侶咧就買呢啲啱噶啦，唔使翻屋企洗，唔使切，咁啊即買即食啊。青瓜沙律又有，番茄沙律又有，咁大概咧都係100零 yen 啦，108 yen 至到198 yen 都有噶啦，都有一包或者一盒噶啦。睇完菜，睇完水果，同埋啲便當熟食，我哋睇下啲魚啦。香港人最中意食魚生啊，咁超市都有魚生賣，有498 yen。如果屋企人多，咁啊可以買呢一個啦，1580，有4-5款魚生喺裡面嘅。呢個好靚啊！呢個佢個盤啊，切到薄薄地啊，同你係鋪頭食一樣啊，攞翻佢招呼客人一流啦。2580，其他都好多款㗎，有呢個八爪魚魚生啦、三文魚啊，呢一個堅魚啊，大概都係400 yen 左右就有一盒啦。呢一個魚生飯幾壯觀，哇！上面鋪晒啲魚子啊，同埋一啲魚生喺度㗎，好重手啊，攞上手。仲有啲其他，仲有啲平平地嘅啦，780 yen 嘅三文魚壽司，同埋呢個鯛魚壽司啊，都係1180㗎咋。呢一個下面咧有2粒飯啦，上面係一條好長嘅呢一個鰻魚啊，呢一個係398 yen 啊。海鮮部係呢個魚部隔離啦，咁佢有一啲係海產，好似啲蝦啊、魷魚啊，佢同你切乾淨、洗乾淨，又煮熟埋，放喺一包，都係398 yen。呢度有啲養殖嘅三文魚啊，871 yen，佢未切嘅一大塊，咁你自己攞翻屋企可以切啦。日本嘅超市咧有一樣嘢我真係覺得好過好多國家，就係咧你行去呢一個賣魚嘅部門啊，或者係呢個海鮮部咧，一啲腥味都冇啊，又乾淨，地下又乾喎，咁啊你唔使忍受嗰啲刺鼻嘅魚腥味，可以慢慢揀慢慢睇，我覺得呢一個真係冇得輸啊！跟住我哋睇下啲肉啊，鮮肉部啊，基本上豬肉、雞肉同埋牛肉為主啦。我知道大家嚟日本中意食和牛啊，係嘛？咁睇下啲和牛價錢如何啦。呢一個咧就係國內產牛肉啦，佢係北海道飼養嘅牛嚟嘅，935 yen 一塊。我見到有啲雪花啊，呢一睇支靚牛嚟㗎啦。
呢個仲犀利啊！佢寫住係用亞麻仁成分啊，係做飼料養出嚟嘅牛嚟嘅，1557，咁就係有880 gram 啦。我自己就中意食豬肉多啲嘅，呢一個係豬腩肉啦，切咗薄片嘅，打邊爐又得，我嚟炒又得，782 yen，有呢一個292 gram 啦，而家就做緊9折嘅喎。呢一度都有一個原盤放嘅豬肉啦，呢個係專門俾你打邊爐用嘅，係北海道產嘅豬肉嚟嘅。咁呢個係豬肩肉啊，872 yen，有266 gram 啦，而家都做緊9折嘅。咁其實你覺得佢9折係咪放得耐咧？但係我睇啲肉嘅顏色喺度係好鮮豔、好靚嘅，唔係嗰啲話好啞色啊，就快變壞嗰啲肉嚟嘅。最尾我哋睇下啲雞肉啦，呢個雞肉咧就係雞髀肉嚟嘅。1053啊，咁有呢一個有呢個712 gram 啊，呢個幾重手啊，都做緊折喎。呢個都係日本國內產嘅雞肉，青森原產嘅雞肉嚟嘅。跟住有雞胸肉啦，雞胸肉會平啲嘅，801 yen， 818 gram 嘅，好重手，有3-4塊，裏面都係國內產，即係都係日本國內嘅雞肉嚟嘅。牛奶部啊，日本都出晒名啲牛奶好多款啦，尤其係北海道嗰啲奶好出名啊。咁有呢個低脂奶啊，各種各樣都有，大概都係300幾 yen，300 yen 至400 yen，有啲平啲嘅200幾 yen 都有啊。佢係各種各樣係北海道牧場啊，或者係啲九州嘅牧場飼養嘅牛啦。呢一邊咧就見到係有一啲功能性嘅奶啦，譬如呢一個每日骨肽咧，佢係加咗呢個鐵質嘅。咁呢個都係其實價錢都係差唔多，都係229至到249 yen 啦。呢個都係加咗鈣質、加咗鐵質嘅啲奶，可能比較適合啲長者。咁呢個稍為價錢貴少少，400 yen 左右啦。有高蛋白質奶啊，咁如果你係中意健身嘅大隻佬咧，咁呢個就啱啦。佢嘅奶啊有成35 gram 嘅蛋白質啊，係一般普通牛奶嘅2倍啊。呢一個仲添加咗呢一個乳酸菌啊。呢一邊有乳酪部啊，哇！嗰個乳酪架上面咧種類係超多啊，基本上係差唔多有100幾款咁多。日本人超中意飲乳酪同埋食嗰啲乳酪嘅產品啦。我間唔中都會飲啊，因為係幫助消化，又可以係通腸啦。我覺得係唔錯嘅，價錢又唔貴喎。睇下啲雞蛋幾錢先啊！而家雞蛋咧又做緊279 yen，有10個啊。係呢一種白雞蛋啦，大大粒又乾淨，同埋日本嘅雞蛋大家知唔知係生食都係好安全㗎，因為佢全部都係滅菌㗎。呢一邊就有啲土雞蛋啦，即係比較高級啲嘅雞蛋嚟㗎啦。呢邊就稍微貴少少，248 yen 有6粒。跟住就係有啲豆製品啊，日本人中意食大豆類嘅產品啦，同華人差唔多嘅，好多豆腐啊、豆角啊，跟住啲腐皮啊，或者係用啲豆腐製嘅一啲天婦羅啊。呢個我成日買嘅。呢個話咧豆腐泡咧，佢切碎咗啊，一條一條細細條咧，我嚟煮湯我都好好食啊。129 yen 有160 gram 嘅。我哋嚟睇下啲日本米啊嚇。近排咧有留意日本新聞嘅朋友啊，知道啲日本米貴咗好多啊，係嘛？咁呢度咧就見到啦，一包5 kg 嘅米咧就係買咁4780啊，哇！連埋稅差唔多要5000 yen 啊！大家知唔知呢啲米啊，其實係講緊2年前咧賣咁係1380 yen 㗎啦，而家係賣5000 yen 啊，即係貴咗成3倍幾4倍啊！呢一邊見到有平啲嘅米啊，儲蓄米5 kg 1980，大家知唔知點解咁平咧？因為咧呢個米咧係啲擺喺倉庫裏面嘅啲舊米嚟嘅，係擺咗成2-3年㗎啦。咁政府咧而家我哋應急推出嚟啊，俾啲市民用嘅。咁但係味道係如何咧？我就喺網上面嗰啲網民啊，啲日本網民話咧，啲味道係其實都差唔多喎。咁我唔係好識食㗎。咁如果有朋友食過呢啲舊米啊，即係儲蓄米咧，覺得個味道如何啊？可以留言話俾我知啦。我哋都順便睇埋啲豉油啊、油啊。啲豉油咧，國產大豆整嘅豉油啊，498 yen，咁細細支啦。
平啲嘅都有218yen都有一支㗎啦。其他各種調味料啊都非常之種類齊全啦，食 sukiyaki 嘅啲醬汁啊，同埋一啲打邊爐食燒肉嘅醬汁啊，都會放晒喺度㗎啦。基本上咧都係200yen至300yen會有一樽啦。咁啊呢個咧係食呢一個芝麻豆魚火鍋嘅湯底嚟嘅，咁一包包都好方便啊！攞翻去打邊爐咧都係300yen嘅啫。主食油啊，咁有啲向日葵油啦，578yen，就有600g 嘅日清出嘅芝麻油啦，800g 呢個咧就係638yen嘅。仲有米油喎，呢個係日本人比較用嘅，用呢個國產米整嘅米油啊，呢個係568yen啊一樽。如果你係中意食橄欖油咧，咁呢一度有啲係海外輸入嘅啦，即係外國輸入嘅橄欖油，咁啊價錢肯定會貴啲㗎啦。咁呢個細細樽啊都係548yen啊，呢個牌子我係香港嘅超市都見過啊。跟住有啲係靚啲嘅啦，係初榨橄欖油啊，呢個係有機嘅，1280yen啊，細細支得228g嘅啫。呢一邊有啲海產嘅乾貨啊，譬如啲海帶啊、紫菜啊，咁啊我嚟煮餸啊，或者我嚟拌飯都 OK 啊。咁樣細細包嘅剪碎咗嘅呢一個紫菜啦，428yen。跟住呢啲磨咗粉嘅，可以俾你整呢個大阪燒啦，或者我哋撒落啲飯度食嘅都 OK 啊，都係238yen。其他有啲手捲紫菜啦，即係一大塊可以幫你包飯食嘅，整飯團啊。臨走前睇下啲零食啦，我平時會食嘅零食咧就係啲薯片啊，咁啲薯片就都唔係好貴嚇，118yen有各種口味嘅黑胡椒啊、岩鹽啊。跟住呢個係小鹽嘅有機薯片啦，138yen。咁我記得前2年就再平啲啦，而家係貴咗啦。我初嚟日本嗰陣時啊，都係100yen左右嘅咋，而家都貴咗成3成啦。其他仲有好多種類啊，咁我就唔一一細數啦。一般出嚟買餸咧，買完餸會順便喺商場行下啦。呢度商場其實都好大嘅，仲有好多唔同嘅品牌嘅商店啦，例如 Uniqlo 啊、GU 啊、Big Camera 啊。咁有陣時行完之後咧，又會買個雪糕食啊。呢度有麥當勞啊，同埋各種飲食店。咁今日我哋嘅介紹咧就 Life 超市嘅啲食品啦。咁其實仲有好多嘢冇介紹㗎，有嗰個有機食品啦，同埋一啲零食啊。而家同埋好 hit 嘅啲冷凍食品，因為我哋唔想條片太長，咁所以今日就介紹住咁多先啦。咁如果觀眾朋友有啲咩建議啊，或者有啲咩感想可以留言話我知嘅。有啲乜嘢係香港超市有呢度冇嘅，或者呢度有香港係冇嘅，或者啲價錢你覺得係日本平啲啊，定係香港平啲咧？咁都可以話我知嘅喎。中意今日條片咧，就記得 like、share、subscribe 同埋撳埋個鐘仔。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晚安呢。